歡迎翻嚟6月23號節目啊！我哋今日講幾單新聞先。俾人炒咗咯！KOL 女醫生啊，男友已經俾人炒咗啦，炒咗魷魚啦。我哋轉頭睇一睇啊，跟住睇一個2500蚊人仔租深圳喎，香港男士喎，哇，好靚啊！嚇，睇一睇啊，跟住美心快餐啊，執咗點啊？執幾間喎，連續。喂，美心，唉，轉頭講，轉頭講啊。咁我哋快速講下第一單先啦。可怡老師原來有男朋友噶，哎唷，嗰時我喺佢嗰個頻道啊，喺佢嗰個同阿周嘉怡嗰個車頻道，我唔記得咗叫咩啊，嗰個唔記得咗咩啊咩嗰個頻道啦，係 YouTube 啦。我記得佢話冇男朋友，好似印象。跟住最近嗰集同阿黃宗澤喺度，好似flirt 嚟 flirt 去咁樣嘅喎嚇，咩恨嫁女團啊，記得啦。咁啊，憑住 TVB 呢個歌唱比賽中年好聲音擔任呢個評判人氣急升嘅可怡老師，大家知唔知邊個？幾靚女嘅。咁俾一個東周刊踢爆咗佢啊，話日前呢目擊到佢呢喺中環 PMQ 啊個結束行程後呢，獲一名黑色嘅寶馬高大威猛嘅男人接送佢，咁兩人之後就去咗西環一間 cafe 撐台腳啦。期間呢，男方對阿可怡老師就照顧有加即係有第三有情咁樣啦，又體貼咁樣啦。咁啊，熱戀中嘅情侶一樣，跟住就漫步海濱長廊睇日落，咁啊全程冧爆啦可怡老師咁啊，其後兩個人呢，就翻呢個薄扶林香潤啊，繼續二人甜蜜世界喎。現年29歲，出道2年，憑藉佢標緻嘅身材吸引咗大量粉絲啊！我記得佢係女高音咯，係咯，女高音咯。嗱，其實就睇翻點樣呢？嗱，高學歷嘅女高音啦，古典女高音歌唱家啦，就先後喺香港演藝學院啦，同埋英國嘅學院碩士嚟喎。咁之後簽咗英皇啊嘛，我記得係咯。簽咗英皇咁啊，雖然佢成日話自己係宅女啦，平時打機啦，中意。我記得佢養蜥蜴、養蛇嗰啲噶嘛。咁而家事業愛情兩得意。嗱，咁講啦，咁佢嗰啲照片內容咧，其實又好難證明人哋拍拖嘅，你又冇拖手冇成，係咯，同男仔 friend 去街啫係嘛，係咯。不過就算有拍拖又點啊？有咩年代有冇所謂啫？係咪？好啦，睇下呢個 KOL 女醫生啊。咁啊，明愛醫院一名 KOL 女醫生 Angel 咧，咁揭發咗擅自用呢個醫院器材照 X 光啦，係咪？咁亦都揾佢喺屯門醫院工作嘅男友幫自己照呢個直腸鏡啊！喂，其實離晒大數嘅，我諗翻呢單嘢係嘛？離晒譜啊！講真，你係咯，直腸鏡喎，大佬，直腸鏡喎。以我所理解，直腸鏡咧係喺肛門嗰度入嘅，係咯？點照咧？你男友一條友照定點咧？我真係想問下。腸鏡啊嘛，係咯，你又要麻絲嘅喎，係咯，我諗呢單嘢點樣，即係點啊？佢揾咗成個男友團隊幫佢照啊，因為如果你照腸鏡，係咯，喺個後花園嗰度捅上去噶嘛，我照過啦，我印象係咯，咁點咧？佢男朋友自己一個人攞支鏡篤入去啊？我唔係好明呢個，我都點樣揾男朋友幫自己照腸鏡咧？我真係唔係好明。你唔用麻絲啊，就咁捅入去啊，大佬？係嘛？呢個我都唔係好明。咁啊，甚至善用佢個 account 登入呢個醫療系統攞呢個病人資料3單嘢，唉，有排頭痕啊佢都。咁啊，日前俾醫管局炒魷魚拉埋之後咧，咁佢幫佢照腸鏡嗰條個男朋友咧都炒埋啦。其實你係咯，我真係唔係好明而家。喂，但係照腸鏡唔係就咁照一張 X 光噶嘛？我都唔係好明呢單嘢，即係點解咁有吉事你都要 book OT 房噶嘛，大佬係咪啊？玩到咁大喎，大佬。咁叫22號啦，醫管局調查發現咧，屯門一名住院醫生涉及喺未經批准底下咧
擅自去律敦治醫院為一名病人進行檢查，係啦。咁呢單嘢因而連串嚴重行為不當被解雇嘅實習醫生有關。咁調查委員會點呢？嗱，咁就該名住院醫生不誠實行為嚴重不當，有違呢個醫生嘅專業操守同誠信啦。咁當局已經採取解雇咗呢一名住院醫生啦，將個案交由醫委會跟進。點呢？咁醫管局咧已經通知咗呢個住院醫生嘅解雇決定嘅啦。醫管局發言人重申啦，唔容忍呢啲損害病人嘅專業操守等等等啦。喂，其實呢單嘢我所以都係我嘅觀點都係咁睇嘅。喂，你照搶鏡好大單嘅，你點會即係減死咧？喂，點解你行個正常嘅 procedure 有幾難啊？你揾個醫生寫封信入去照一照有幾難啊，大佬啊！我真係唔係好明。再唔係你去屯門醫院正規規走個流程啫，你咪揾你條仔咪 refer 又好，transfer 咩鬼都好，寫封醫生信 book 個 OT 房照，正常有幾難啊？有幾耐啊？想問下，我唔係好明呢單嘢。喂，而家啲人嘅啲智慧咁乸低咁樣，真係你有幾難啊？走流程啫嘛，都係開封醫生信 book 個 OT 房，正常光明正大做咗佢唔得嘅咩？係咪先？即係我覺得你都係醫院出入噶啦，你都係醫院出入嘅，有乜所謂啫？我唔係好明啊，點解要咁做咧？係咯，即係其實喺我心目中唔係話乜嘢。我覺得醫生喺我心目中嗰個地位唔係好高嘅咋，講真。因為我以前都見唔少啊嘛，唔係好高嘅，佢都係一個點樣打工嘅咋，都係佢都要守規矩噶，唔係大晒噶。即係雖然我都知道相關我都覺得佢 end up， 我相信呢個男醫生應該就唔會話好，即係嗰一排我相信佢都唔咩噶啦。我都唔講啦，即係大家自己諗到啦，即係咯。所以我唔係好明啊，點解要即係點解會咁咧？成單嘢照 X 光又係。你都喺醫院出入噶啦，你咪睇個門診睇個醫生照 X 光有幾耐咧？你都係翻實習噶啦，係嘛？真係唔係好明，我真係唔係好明，係咯，即係唔係話乜嘢啊？你喺醫院做嗰啲，你睇醫生咩都好，翻下工有特權去睇醫生噶嘛？如果你約咗醫生睇，大家明唔明我講咩啊？即係你喺醫院翻工嘅期間，你去睇醫生。我諗你點講啊？你嗰啲同事都，你唔舒服俾你去睇醫生，咁你都俾你去噶啦，唔通點啫？你幫佢睇醫生，即係點啫？你明唔明啊？人權嚟噶嘛？呢個係咪啊？即係點解要咁搞咧？你咪翻下工咩都，我都唔講啦，戇居，我覺得成單嘢好戇居啊，係咯。咁大家都唔收我再重複啦，你咁咪俾人拉咗啦，兩個都俾人拉咗啦。好，咁睇埋呢個美心啦，即係講真，美心喺我心目中，即係我先講個觀點啦。奶茶 OK 嘅，燒味好食，海南雞飯都 OK。嗱，我呢啲幾年前嘅印象嚟噶啦，而家唔知啊。其他全部都唔得。講完啦。早餐難食，即係我個人觀點啊。早餐又唔好食啦，係咯，最好食就真係燒味同飲嗰杯奶茶咯，其他基本都唔得噶啦。越做越得嘅，因為點解我附近嗰間咧都唔係好掂嘅。我食嗰啲早餐咧，唔知點解覺得佢哋嗰啲碟又黑色噶嘛，啲碟杯全部都黑色，咁你食落去嗰啲即係好似好求其咁咯，即係唔知點解係唔開心嘅，即係你唔好食咯，嗰啲麵嗰啲好 hea 咯，成單嘢好 hea，係好 hea，係咯，好 hea 啲。我記得啲杯碟碗碗咧，又成日都有爛咯，同埋佢個環境咧唔冇乜明聽啊，啲梳化坐到爛晒咁樣，你都唔係 feel 到佢冇乜客喺度做落去，所以其實呢單嘢唔係好意外咯。你問我就係啦。咁近日有 Facebook 發帖文啦，分享美心 MX 可以半島同西九中心張貼結業噶啦，向食客交代呢個結業啦消息啦。咁兩間嘢都係租約期滿噶啦，下周2、30號開始就請移玉步去其他分店啦。咁西九嗰間呢，就23年8月，哇，2年都冇，
3年都唔夠，咁收皮啦。另一間就可怡半島啦，咁美心 MX 喺港島區分網咧已經進一步縮減，係啦，算啦，講完我都講咗個結論俾大家聽，點解佢會執笠啦？其實我大膽啲講啊，你香港快餐店其實你問我問心，大家樂都越做越差啦，真係，因為我成日食噶嘛呢啲，你唔好講，即係我哋呢啲最有資格講。我以前差唔多日日食嘅，跟住而家都食少咗啦，而家都食多咗麥當勞，反而麥當勞我覺得係保持到質素啊。即係麥當勞，你係食到佢越嚟，即係佢會不斷諗啲新嘢出啊嘛。近排又出榴蓮啊，前排又出玉子啊，再前排又出咩謝霆鋒嗰個幾好食噶。即係佢又係保持到質素啊。佢保持到質素，同埋佢係不斷有新嘢出咧，同埋佢係不斷喺度諗創新啊。舊嗰啲又保持到質素。你大家樂嗰啲大快活嗰啲，唉，我同你哋講啊。大家樂啊，食個燒味麵啊，哇，乞衣咁樣噶，一乞衣點解咧？叫個切雞米咁樣，啲切雞咧骨頭骨尾嚟噶，係啊。跟住你同個經理講要換，佢又西口西面咁樣，係啊，骨頭骨尾骨嚟噶，骨嚟噶。跟住切埋啲雞胸咁樣啦，又韌到嘔喎，即係佢唔識得點講啊？唉，我所以講就乞衣咁咯，我自己，所以我都食少咗好多大家樂噶啦。你大快活嗰啲又係喎，啲款來來去去都嗰兩款，咩炸豬扒、豬扒包、雞髀咁樣，來來去去都係嗰兩款，又鹹咧，好鹹我發覺，即係以前中意食大快活係覺得佢冇乜味精啊，唔鹹，而家好鹹啊都嚇，我記得食嗰隻瑞士比，哇鹹到咧，唉，即係所以我都覺得而家啲越做越差咧，快餐店即係。係咯，咁我覺得就暫時大家樂同大快活，我相信都唔會，起碼唔會開新鋪咯。我覺得佢哋即係我覺得越做越差啦。anyway 啦，我覺得，所以我而家都食多咗麥當勞，反而麥當勞係 keep 到咯，keep 到咯。即係你覺得佢唔健康嘅，你咪食粟米咯，唔好食薯條咯，你唔好成日食嗰啲咩芝士漢堡咧，食下啲。我成日講真，我次次都係食板燒雞腿包嘅，係啊。你再健康啲咪酒醬咯。同埋佢有沙律噶嘛，咁再食埋 McCafe 飲，我多數飲 McCafe 因為，所以我成日食麥當勞，因為我中意飲 McCafe 嗰個綠茶啊嘛，抹茶啊嘛。所以你話質素上面，我覺得係咯，我覺得啲快餐店係會放越下嘅，即係我相信佢哋都係唔會擴張到啦，不斷縮落去咯，慢慢縮下，唔知轉型定點知點啦，真係。總有批老人家去食嘅，唉，坐咯。係咯，坐咯，唉，唔好講咁耐啊，真係嘥氣真係。好啦，咁啊講埋最後一單啦，深圳2500蚊人仔租，哇，好鬼靚佢間屋，大佬，好鬼靚啊，豪宅咁嘅樣啊，2500蚊。我一位喺深圳做嘢嘅香港人啊，就話自己終於搬咗去深圳住啦，咁啊週末呢，或者有時間都會翻去香港嘅。最引人注目係咩呢？南山區2500蚊租，有冇可能啊？我都有個質疑，南山區咁啊感嘆啦，終於有私人空間啦。咁啊南山區係公認樓價最高嘅核心地段啦。咁有冇咁平呢？咁大家就開始發起一個討論啦。咁啊就相片可以見到2500蚊人仔單位係一個現代化嘅開放式 studio 啊。單位以一個淺木色即係無印風啦，簡啲講無印風啦，係有個廚房仔、客廳同睡房二合為一啦。一張床褥咁樣咯，一張床咁樣。哇，佢個景冇得彈，我同你講，佢個景就冇得彈。高層靚景望呢個公園。2500蚊係咪真係2500蚊呢？嗱，咁南山區2500蚊呢，就引起大家嘅留意啦。大家都知啦，南山係經濟區嚟噶嘛，大佬，有冇可能2500蚊呢？係啦，咁啊好多質疑啦，亦都有網民話啦，南山咪即係香港區咯，等於香港島區啊，或者九龍區啊，有冇可能呢？排山倒海嘅疑問啦，阿樓主要回覆呢個貼就話啦，呢個係自己嘅公司宿舍，而佢朋友呢，喺呢個深圳西鄉上村租屋，咁啊價錢都係2500蚊嘅啫，咁樣精明嘅網民呢，就憑佢嘅窗外景觀探索就踢爆咗
單位真正嘅位置係喺寶安區會展灣水岸啊，鄰近機場。係啦，咁唔係傳統意義嘅南山區中心啦。咁留言就話啦，寶安扮南山咁樣。咁亦都有網民就附上一個租屋嘅平台截圖啦，就話呢單嘢呢，嗱300零唔係佢哋叫34平啦，2300蚊啫。咁啊第一個月減230蚊，為2070蚊啫喎。咁網民大讚啦，喂，其實我係咁講啊，只要你寶安區都冇好遠啫，講真，機場啫嘛。其實寶安區你翻南山中心啦，當中心地帶，我相信都係半個鐘至8個字嘅事啫，係咯。其實寶安區都好點講，都好多大型商場噶啦，講真，開咗好多噶。即係如果你話2000蚊鬆啲咁嘅畫面咁嘅租，我想啊，我去啊，大佬，我去啊，你唔去我去啊。即係我目標都係你一條友住34平夠噶啦，2000零蚊輕鬆啦，係咪啊？輕鬆啦。咁網民感嘆啦，2.5K 都冇乜要求噶啦，香港劏房都4-5千啦，仲要望咁嘅靚景，真係噶，係咯。即係我成日都講，你住香港嗰啲劏房，你不如翻大陸住呢啲啦，即係靚係豪宅 feel 嚟嘅，真係。咁亦都有網人就話，單位太細啦，翻大陸住都住咁細，你都黐線嘅。世界個個人空間 standard 標準呢，香港大概係210尺鬆啲啦，一個人啦，即係適合一個人住嘅大size 啊。世界都係大概呢啲位嘅咋，你根本你一個人住300幾尺啦，即係都已經偏大噶啦。你住咁大做乜春啊？你要清潔噶嘛，係咪？要清潔噶嘛。其實我覺得200、300尺 OK 嘅啦，一個人舒服噶啦，已經係去到係咯，舒服噶啦。所以我覺得2000零蚊，如果你真係你係 work from home 嗰班 friend，你上去啦，舒服噶，係咯。我轉頭都上去啊，講真，你諗起上去開心啊，今日可以唞一唞啦。喺香港真係好繃緊啊，係咯。好啦，記得俾一 like 啊，大家訂閱啦，拜拜啊，拜拜。